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ky。咁今日你見到個場面係有好多 Prison Stone 同埋 Icon 嘅卡啦。咁咧點解咧？因為我係好想 sell 啲 Stone 啦。咁呢 Stone 我係唔想介紹噶啦，已經，因為好鬼死多啦。咁咧同埋咧我係即係咩咧？我係預期想開格仔店啦。咁所以如果真係想嘅，咁就去我格仔店買啦。咁同埋即係搞個格仔店嘅話，就會俾翻個地址大家嘅。咁點解咁耐先拍片咧？講翻個原因啦嚇。咁一個禮拜去香港，一個禮拜係懶仔。咁預期下個禮拜我係唔會出片嘅，因為會考試，咁所以就唔得閒買咁多嘢啦嚇。係啦，咁所以咧想繼續睇我影片咧，就等下個禮拜啦嚇。咁咧有呢啲卡啦，咁呢啲卡咧我可能會整福包嘅。係啊，去到嗰度，但係福包都係大家想要嘅價錢啦，係啦，咁咧呢片中百萬一堆啦，咁跟住咧我係好想，咁同埋咧我係之前想拍鬼友碎片啦，但係咧點知我係突然間咧我係唔知塞咗包行晒入邊咯，跟住咧就搞到冇得拍，其實拍咗啦本來，但我又唔小心跌咗，跟住俾擺上 YouTube 嗰度又唔小心失敗咗少少啦嚇，咁所以就係咁咯，係失敗咗，因為我真係好想拍，但係就係啦，咁而家拍翻個啦，咁有我梳咪嘅一個色紙咧，咁就賣35蚊一張。係啦，咁咧35蚊張，咁大家如果想要嘅就買啦嚇，因為我好想 sell 咗佢咯，出去。咁咧跟住咧就會 sell 一個蛋黃哥嘅填色簿啦，因為好大本 show 唔到出嚟，係一本填色簿，因為咁入邊係唔包貼紙，因為貼紙係俾我掹咗出嚟啦，因為我攞嚟收藏，咁所以咧係見到入邊就得咁啲填色畫嘅啫。咁同埋你可能會見到邊我係油咗少少啦。咁所以咧到時去到格仔店嘅時候會見到我係 sell 得好鬼死平嘅。點解？因為我係主要原因都係咯。咁同埋咧佢好少嘅啫。咁所以我唔會油太多，因為佢好少得幾張嘅啫，幾頁啦。係啦，幾頁咧就。冇話太少，冇話太多啦，係啦，咁就 sell 埋出去。咁我係冇試過啦，就冇油過嘅。而家暫時我應該唔會油嘅，應該唔會油啫，唔確定嘅。咁如果真係冇 sell 出去嘅，咁係咯，我應該唔會補貨。咁跟住咧，仲有一個哈拉優嘅 poster 啦。咁中意下優咧，咁就嚟買啦，嘻嘻嘻。但係個包裝我就唔見咗啦，係啦，咁所以就 sell 好平，係 sell 好平先，係真係 sell 得好平。咁就40蚊啦，就一張下優 poster 啦，係啦，40蚊一張下優 poster，係啦，咁就40蚊啦。總之咧，你唔好同我講價，40蚊就40蚊啦。咁今日已經講完啦，咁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影片啦。咁如果中意呢條片嘅，就喺下面按滿啦。有咩事嘅下面留言話我聽。咁咧，如果想繼續睇我影片嘅，就按個訂閱啦。唔該。咁同埋近排我係見到有3個人係訂閱咗我啦。咁好多謝呢3個人啦，係啦。咁支持我同埋睇我嘅影片啦，係啊，咁當然我都有訂閱翻佢哋噶啦，係啊，咁有拍 YouTube 嘅就訂啦，冇你冇喺下面留言我就唔知係邊個，所以我係唔會訂閱你嘅。如果你真係想我訂閱你，而家喺下面留言啦，咁同埋你都要訂閱翻我先會幫你訂閱翻嚟嘅啫。咁就下條片再見，咁就拜拜。